咁肉酸，快啲去執嘢啦！我談埋呢事先啦。嗱，快啲啊！我唔執你嗰份噶。二家姐翻嚟啦！喂，咁啊，快啲將埋張床落去整煎堆啦！好啊，快啲，快啲！估到係你噶啦，有冇勾爛條裙啊？冇啊，我嚟起身啦，唔使啦，我自己。哎呀，你睇你啊，交大佢咁論盡嘅，有冇慣親啊？冇，咁啱咩？去咗你外婆仲未翻嚟啊？快啲攞啲粉入嚟啦！幫忙，你哋越幫我越忙，出去啦，喺度搞住晒。你啊，三婆唔好趕我哋啊，最多我唔偷嘢食啦。係啊，三婆，你個人點做得咁多啫？三婆，我哋唔搞住你咪得啦，真係啊，好手勢啊，三婆。好啦好啦，咁你哋猜粉啦。喂喂，快啲嚟猜啊！等粉先得㗎。啊，粉嚟啦，快啲嚟啊！快啲嚟啊！等緊你啊，咁耐嘅。做咩咁好笑啫？呢對面騎樓個男仔，佢對住我笑喎，佢仲同我點頭添啊！咁我咪瞄佢一下咯。係啊，咁佢點啊？心唔知邊個燒個大炮仗喎，嚇到佢係手震腳震啊！哦，對面正上嗰度係嘛？係啊係啊，咪佢哋咯。個後生仔啊，係上老爺嘅孫嚟㗎，啱啱喺外國留學翻嚟嘅啫嘛。咁嗰個男仔點樣㗎？咪男仔咁咯。咁你真係秒佢啊？係點啊？人哋笑下都未得罪你啩嗬？我唔理咁多啦，總之邊個笑我就秒邊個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咁對待佢啊，以後我哋一出街佢笑我哋噶啦。人哋咪一定笑我哋嘅。好啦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猜粉。攞粉水用糖。三婆啊，我哋得咁少糖咋？你喺嗰度仲有包嘛？因為你哋解粉，快啲啦！快啲啦，落去滾水啦。你咪阻住我先得㗎你。行埋一邊。哎呀，你個水咁熱㗎喎。好啦好啦，唔好咁多啦，走未啊？走啦，走啦嘛。係啊。哎，落埋嗰啲嘢先啦。邊度識咧？等我嚟啊！行開行開。你行開啦。你行開啊！點樣行開啦？你。夠啦，夠啦，夠啦。三婆啊，多啲添啦。你張咩嚟㗎？哎呀，細路哥識咩嘢啊？唔好理啊！我識，當表嚟㗎。嚇！